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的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談期感謝。好啦，翻嚟今集談期感謝啦。喺談期感謝之前呢，其實我哋喺咪後都拗爆個頭，其實個個都好聽，因為好多呢點解都係嗰句啦？點解有談期感謝？自己講自己有幾叻唔叻，人哋講你有幾叻你先叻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嗱，我哋呢度好頂人嘅，有嚟緊我預過少少啦，有一位美國阿 John 都笑啦，跆拳道嘅即係師傅提過嘅啦，不得了，呢個都而家做緊嗰個好好嘅朋友，即係英雄不打不相識啊，家正冇錯，係啦，呢個我真係哇，好有型嘅真係。家正英你好啊，係啊，即係呢個就佢錄又好笑嘅。其實有陣時我哋覺得咧都唔知播邊集談期感謝好，其實打孖嚟播咧都有排播，真係超過咗100集咯，好感謝，我都錄咗好多集，感謝每一位上嚟即係錄談期感謝嘅朋友。其實有啲咧就唔上嚟錄嗰啲就話怕認唔認得佢把聲啊，有啲冇嘅嘥氣啦，唔會嘅。但係我哋冇所謂嘅，自願性嘅。但係我好多謝，我會繼續祝福你哋嘅，即係自己上嚟錄談期感謝朋友。咁今集講嗰位仁兄係 Jeff。嗱，今集談期感謝咧，正如師傅講啦，就呢一集嘅主角咧，本身咧佢就係一個 sales 仔嚟嘅啫，咁。佢點樣喺短短呢4個月裏面咧，由一個好普通嘅 sales 啦，營業員咧，而晉升為呢個 top sales， 再更上一層樓，做咗呢個香港區嘅揸 fit 人咧。係啦。咁佢有一間 IT 公司嘅品牌都幾出名嘅。咁我哋就聽下今集嘅談期感謝，聽下佢嘅分享啦。翻嚟談期感謝呢個環節啦，咁我好開心啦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就第一次見佢嘅時候呢，咁佢就比較落魄少少嘅，好似死啦點算呢？咁求助無門咁。咁今日見到佢呢，就完全係另一個樣啦，容光煥發同埋好開心。咁就少少介紹啦，佢個背景先。咁佢本身之前呢，就係一個 sales 嚟，咁但係揾咗師傅幫手之後呢，響短短3個月嘅時間呢，就由一個普通嘅 sales 呢，就升為呢個 top sales 嘅 number 1。跟住喺1個月之後呢，即係舊年嘅年尾啦，2014年嘅12月呢，咁就直情係做埋呢一個香港區嘅 in charge 嘅。咁好啦，究竟佢嚟揾師傅幫手前，揾師傅幫手之後嗰個轉變係有幾大呢？咁好啦，今集嘅談期主角，請你講嘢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Jeff。係阿 Jeff， 好開心啊！咁我今次見到你啦，咁啊西裝骨骨，第一次見你嘅時候就好似好落魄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嗱，阿 Jeff， 我知道你本身咧就係一間 IT 公司嗰度咧就做 sales 嘅，係啦，係咪？咁就而家就做咗香港區嘅 in charge 咯。不如同我哋網友分享下你嗰個經歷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啊。咁其實我就係2014年8月啦，就揾師傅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嗰時就有一位朋友啦，咁佢就揾咗師傅之後咧就。有好明顯嘅即係轉變啦，好好嘅轉變啦。咁所以佢就推薦我就揾師傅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咁樣咯，係啦。但係你嗰時係因咩原因揾師傅幫手啊？都係因為嗰時就一路都揾緊嘢做嘅，其實係啦。咁就同埋都揾咗一段時間噶啦，咁所以其實都幾彷徨嘅嗰時候。咁所以就要即係見一見師傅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咁樣咯。係啦，之後就好難得啦，真係安排到見到洪師傅啦。咁跟住師傅就建議我做啲嘢啦。咁之後就你聽唔聽話先？你知啦，有啲咧就好騎呢噶嘛，即係點講啊，一言九鼎咁噶嘛。咁你有冇聽話先？咁當然有啦，因為揾得師傅真係要對師傅有100%嘅信心啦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嘅，其實真係咁。所以之後去到2個月到之後咧，就真係好大轉變咯，好神奇咯。咁就係喺公司嗰度就做咗top sales 咯，係啦。top sales 嘅第一名喎。係啦，第一名啊，咁樣咁真係好短時間咯，係啊，成件事。但係你嗰間公司係你啱啱即係揾師傅之後揾到，定係？係之後揾到師傅之後就。再揾到咯，係啦，即刻。咁嗰時其實都係一個普通一個sales 咯。咁其實嗰時入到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部門都有好多 sales 嘅。咁其實佢哋本身都做咗一段時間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個競爭都好大咯。
你其實新仔嚟嘅添啦，係啊最細嗰個係你，冇錯。係啦。咁嗱，我就知道你，跟住就我 top sales number one 啦。咁我即係聽你咪後講過咧，就我見咗一個頒獎典禮，我同你講問過你，咦，點解你會上一個頒獎典禮嘅咧？咁你頒咩獎俾你啊？咁樣好啦，點解你要上嗰個頒獎典禮咧？因為我哋即係總公司嗰邊咧，就有一個頒獎典禮，就係話去到做呢個top sales 啦，即係全年，咁就有一個award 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就之後就會攞咗即係全年嘅第一嘅 sales 咁樣咯。但係你短短入職係幾個月嘅啫喎，你竟然可以攞全年嘅第一啦，冇錯，所以係非常之神奇嘅呢個經驗。係，其實之後咁啱，因為我哋老細咧就離開間公司啦，咁變咗其實總公司嗰度就想物色一個人去做一個 in charge 啦。咁其實嗰時佢哋就原本係揾一個我同事一個女仔去做呢個位嘅，係啊。咁但係經過某啲即係好轉折啦。點轉折？嗱，我唔係睇低啲女性，其實女仔做嘢而家現今咧都好叻㗎。你點樣去揮低佢咧？咁其實因為總公司嗰邊咁我哋老細後尾就佢哋再經過考慮咧，係啦，咁就覺得我係會更加適合咯，係啦。睇咗啲乜嘢覺得你睇咗你嘅資料啊？最主要真係業績咯，啱嚟到係啦，咁同埋即係對我嘅觀感其實都唔錯咁樣，係啦，咁變咗就所以就升咗我做一個 in charge 咯，香港嘅 in charge。好快喎，其實睇短嗱，你8月見師傅，跟住11月就榮佔呢一個 top sales 嘅 number one 啦，咁有埋個頒獎典禮添，我唔知以為係最佳男主角，原來係最佳嘅 top 最佳嘅 sales 嚟嘅。咁跟住喺1個月後咧就直情做埋呢個香港，即係你公司嗱，我好似諗咪後聽你講就話，你公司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國家嘅，亞太地區咧包括香港啦、台灣啦。泰國啦，馬來西亞啦，係啦，新加坡啦，咁香港啊只係得一個 in charge 啫，咁你可以喺短短呢幾個月做一個 in charge，你自己有咩感覺？我就覺得係真係好神奇啦，同埋真係好多謝師傅咯，係啦，咁同埋我就覺得真係要對師傅有信心咯，100%嘅信任咯，係啊，咁同埋我覺得當然自己都要努力啦，當然同時間咁，所以其實即係成件事係非常之神奇咯。係啊，真係好多謝師傅，所以係啊。咁其實我覺得個經驗就係，其實當初揾師傅咧，咁其實個過程係非常之愉快嘅，因為其實師傅本身有幾愉快。因為其實師傅真係，其實佢記得佢一見到我就話，其實即係我講咗個情況俾佢聽啦。咁其實佢同我講就話，覺得即係我冇可能會揾唔到一份好嘅工咯。係啊，咁。同埋佢覺得就即係佢俾我好多唔同嘅，即係好多意見好寶貴咯，同埋就係會好親切咯個感覺，就唔係話真係想象中，其實都有少少驚師傅噶嘛。當初驚啊？點解？係啊，因為好多客人都嚟到都話係啊，好驚見師傅。係啊，因為好緊張啊嘛，真係見到師傅嗰時係啊。咁但係其實唔係嘅，即係事實上。師傅係好親切咯，同埋係真係好會幫到大家去俾到好多意見我哋咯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唔係話一般，即係聽到話好似覺得師傅好串啊，或者係好惡啊，咁其實一啲都唔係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係誤解嚟嘅。我諗即係同埋真係我最後都想講，真係要對師傅。要好有信任咯，同埋真係要相信即係師傅講嘅嘢咯。個信心好緊要咯，我覺得好多人可能揾師傅嘅時候，佢已經去到即係好谷底嘅情況，即係走投無路咁樣咧。係啦，先嚟揾師傅。係啦，咁其實我覺得其實真係一個緣分咯。我覺得揾師傅係啊。咁既然其實譬如好多網友會揾到師傅嘅時候，其實真係要。對佢有一個好大嘅信任咯，係啦，一定要有信心，呢個就係最緊要嘅。係啦，咁正如阿 Jeff 都講都講得好啱嘅。咁就係即係每一個客人嚟揾師傅咧，差唔多都係去到
即係谷底咁樣，係即係下次你哋走投無路。係啦，又唔係走投無路嘅，即係去到谷底。下次你哋唔使去到谷底噶，即係當你哋揾師傅嘅時間，你諗一諗啦。開始自己覺得個運氣開始稍微有啲波動或者係唔穩定啲嘅時候，你哋就要嚟揾師傅幫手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去到谷底嘅話咧，你諗下，你用嘅力又要多一倍，係嘛？咁所以變咗時間又可能會耐啲咧。咁但係我綜觀睇你又唔係喎，你都好快，係啊，有一個好普通嘅 sales 啦，就短短4個月期間就升咗呢一個香港區嘅 in charge。咁好開心啊 Jeff！咁就今日好多謝你上嚟分享你嗰個個案啦。咁我都希望咧就係話你嚟緊咧，我知道好似亞太區係咪都仲有一個大嘅位㗎？係啊。咁我都希望你嚟緊啦，更上一層樓。咁啊，再次過嚟。感謝洪師傅啦，做埋呢個亞太區嘅總經理啦，好唔好？哦，多謝多謝。好啦，咁我期待你嘅再次上嚟談期感謝噶咯。好啊好啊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今集談期感謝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對本節目有任何意見，歡迎電郵到洪師傅星光頻道，電郵地址係 master 熊仔@yahoo.com.hk masterhungzai@yahoo.com.hk 或者可以瀏覽我哋嘅網站，我哋網站嘅地址係 www.masterhungzai.com masterhungzai.com